198000，可以睇到咧全屋嘅全新裝修。咁啊入證係48方，咁啊單價咧其實就已經係非常之抵啊，去到4000蚊一平方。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港匯置業阿權。咁啊好耐冇見啦，咁啊今日我係嚟到呢個惠陽淡水最中心嘅地方。咁啊首先咧係同大家推薦一套二手筍盤。咁啊佢係位於我哋呢個惠陽淡水區政府隔離。咁其實咧可以睇到我身後咧就係呢個樓盤啦。馬斯蘭德，佢嘅入證面積咧係48方，重點全屋嘅全新裝修，帶埋全屋嘅家私家電，總價198000，佢嘅單價去到4000蚊。咁然後咧可以睇到咧，我哋樓下咧嘅商鋪底鋪咧非常之齊全。咁啊，首先屋苑樓下有會所、藥店、咖啡店。咁隔離咧就係我哋呢個成傑一中心啦，咁啊亦都係我哋惠陽嘅一個地標啦。咁啊嗰度有睇電影啦、酒吧啦，呢度有會所啦，有時候揼下骨啦。咁啊對面咧過個燈位，過個紅綠燈就係我哋呢個天虹商場。咁啊平時買餸啊或者咩啊係嘛都非常之方便，落樓即享 M 記。咁啊，同樣咧，我哋呢個天虹隔離咧有翻一間飲茶嘅地方，信心酒家飲茶啦、食飯啦。咁我哋呢個位咧去翻我哋呢個沙田地鐵站咧，亦都係非常之近嘅。咁啊，去到5公里度坐車嘅話咧，去到12分鐘。咁啊，同時咧，我哋屋苑樓下有巴士直達，坐翻我哋嘅7路車啦。直達呢個沙田地鐵站咁依家我哋事不宜遲啦，直接上去睇下我哋嗰套屋苑究竟係如何。咁啊，依家已經係上咗嚟啦，198000，可以睇到咧全屋嘅全新裝修。咁啊入證係48方，咁啊單價咧其實就已經係非常之抵去到4000蚊一平方。可以睇到咧嗱，我哋依家呢個全景啦。全屋嘅全新裝修，咁啊，我哋從呢個入門開始睇翻嚟啦。首先呢個門咧就當時發展商交房嗰時嘅標準啦，依然係非常之實淨。雖然依家佢嘅一個樓齡咧就去到接近有10年、9年幾但係質量各方面都係非常之 OK。就呢個門冇換，咁啊而呢啲咧都係全部都係全新嘅入門咧，左手邊就一個玄關啦，咁下邊就鞋櫃下邊就鞋櫃，咁上邊咧就儲物櫃啦，咁然後咧再入嚟咧就我哋嘅一個客廳。我睇到咧嗱，呢個小吊燈咧都係我覺得幾溫馨下嘅。咁上邊咧呢啲天花呢啲全部都做好噶啦，咁然後背景牆啦。咁啊，沙發呢啲都係全新嘅。咁啊，坐呢個位其實睇電視係嘛，因為電視都係新嘅。咁啊，背景牆就已經係做好噶啦。咁然後咧，咁睇下我哋嘅一個廚房啦。其實廚房咧就空間麻麻地，但係同時容納2個人喺度操作係冇問題嘅。一個人煮餸啦，一個人洗餸啦。係嘛？咁啊呢啲櫃全部做好，咁啊有個雪櫃雪櫃都係全新嘅，係嘛？咁啊幾乎係拎包入住咁然後咧可以睇到咧，我哋呢邊有個小陽台。呢個小陽台咧就晾衫啦、曬衫，咁明窗、洗衣機。呢啲都有噶啦，咁啊呢邊就曬衫啦，係嘛？咁啊呢邊就放翻啲雜物呢啲插座全部做好噶啦，全部做好。咁然後咧，再睇翻我哋嘅一個衛生間。呢個衛生間咧就做唔到呢個乾濕分離啦，咁就沖涼嘅話，我哋就喺呢個位。咁啊，廁所
馬桶呢啲全部都係全新嘅嗱，呢個熱水器呢啲全部都係已經有㗎啦，啊熱水器啊，咁啊呢邊咧其實佢就做咗個類似於榻尾嘅一個方式啦，咁啊放咗係1米嘅床，咁啊長度係2米嘅，長度係2米嘅，啊咁啊有時候啲朋友仔啊或者有親戚啊一支公過嚟，咁啊就可以喺度過渡一下。咁啊佢最貼心嘅位置咧就係呢度做咗有一個窗簾，係嘛？咁啊休息嘅時候可以將呢個窗簾拉住佢，拉住佢，咁然後咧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嗱呢個主人房咧就話呢個主人房夠正啦，床係1.8米乘2米嘅床啦，咁然後咧衣櫃就喺呢個位啊，我哋嘅衣櫃啊、床啊呢啲全部都係全新嘅啊，一日未住，全新買。咁啊，然後咧三邊落床冇問題，咁啊兩邊有床頭櫃啦。咁然後可以睇到咧，嗱，我哋呢個位置真係非常之靚嘅，隔離就係我哋嘅承建一中心，我哋惠陽淡水嘅地標。咁然後咧，如果有時候你話開車過嚟或者咩嘅，嗱樓下就停車場，車位非常之充足嘅。咁啊，我哋同時咧食嘢啊同埋坐車啊都非常之方便。我哋樓下就老天虹啦。咁然後咧食肆、超市酒樓有時候飲茶對面就有間信心酒家咁飲茶各方面都非常之方便。咁買餸亦都方便啦，超市。咁同樣咧我哋嘅交通亦都係非常之方便。我哋呢個位去翻我嘅沙田地鐵站咧，講緊就12分鐘嘅一個車程就到啦。同時我哋樓下都有巴士直達我哋呢個沙田地鐵站嘅。咁然後咧再講翻我哋呢套房啦。呢套房佢個入證面積咧就48個方，總價19.8萬。佢係 full pay 嘅一個狀態，要一次性付款。咁然後咧佢單價去到4000蚊，真係非常之抵。喺今年嘅行情嚟講，其實舊年呢度咧我都賣咗有5-6套房。咁然後咧成交嘅價單咧都係幾乎係喺26萬到28萬。咁今年咧呢個業主係非常之急賣嘅。咁然後咧全屋嘅全新裝修，可以睇到拎包入住，電視啊、沙發啊、床啊、洗衣機啊、雪櫃啊，呢都全部都有。房間有空調，係嘛？咁然後拎包入住，咁最緊要咧就係嗰個單價真係非常之抵。今日我就分享到呢度。如果話有興趣嘅朋友仔咧，聯繫我。